Pat 啊，咁咧今日咧係喺呢個咧教堂裏面咧，我哋今日有兩位咧漂亮嘅司儀，係啦，就係司儀義工團嘅阿 Pat 啦、Patricia 啦，我都係阿 Pat， 呢個係 Patricia，呢邊咧就係 Emily， 咁咧佢哋今日咧係呢個世界動物日嘅主要嘅司儀啦，咁我相信咧佢哋今有好多嘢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我想問下咧，大家咧係咪第一次咧喺一個教堂裏面咧做主持嘅咧，司儀嘅咧？等我講下先啦。咁其實我本身咧，今日我哋呢一個教堂咧係一個基督教教堂啦。咁其實我本身自己係一個天主教徒嚟嘅，都係 Catholic 嚟嘅。咁話第一次做司儀工作咧，其實平時接觸嘅喺教堂入邊嘅司儀工作咧，其實同呢個好唔同嘅。因為通常我哋喺禮儀入邊咧，我哋都係有一個嘅司儀啦。咁嗰個司儀咧，同今次我哋係一個 event 嘅性質咧唔一樣。咁第一次咧係見到真係第一次係呢個性質嘅活動咧，有啲MC 嘅工作係第一次嘅。哦，緊唔緊張咧？都 OK 啊，唔係好算好緊張，因為今日嘅氣氛都好輕鬆，其實大家都好 relax 啊，同埋但係好特別嘅經驗係喺呢個教堂入邊有好多嘅動物啊，大家一齊喺度去分享呢一日咯，係啊。係，唔該晒。咁 Emily 你呢？其實我都好同意阿 Pat 嘅講法，因為我自己又係都係 Christian 啦，咁睇一個 Christian 嘅教堂入邊做司儀咧，其實都真係第一次，同埋即係見到咧有好多狗仔唔同品種嘅狗仔咧，即係喺一個禮堂入邊出現咧，其實真係史無前例啊！咁所以就即係感覺個氣氛都非常之熱鬧，同埋係特別㗎咯。好啊，咁我繼續問下 Emily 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頭先其實我見到個成個流程咧，都係有啲嘢咧都發生咗一啲好特別嘅情況啊。咁我相信你哋兩位咧都處理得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咁你自己嘅感覺係點咧？首先多謝你嘅讚賞先啦。咁其實咧今日個流程方面咧就出現咗少少意外啦，就係技術上嘅問題咧，就令到可能片播出嚟嘅時候冇聲啦，同埋我哋嘅表演嘉賓愛心大使啊 YT 葉慧婷佢唱歌本來要唱歌，但係就因為即係都係技術故障，就播唔到歌，就唱唔到歌。咁即係我同阿 Pat 就施展渾身解數咁樣，就希望盡量延長時間啦，同埋可以等嘉賓嗰個感受都舒服啲。咁所以就即係都同佢傾咗好多偈咁樣咯。係咯，我覺得表現係好好。咁阿 Pat 咧，你又覺得咧，其實呢次咁嘅經驗咧，你自己有咩感覺咧？其實我覺得都幾好玩嘅，因為咧係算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，因為司儀係好多時候需要去面對呢一啲嘅危機嘅，即係有一啲流程上面可能有問題嘅時候，你真係要去好似頭先Emily 所講啦，係要施展渾身解數去拖時間。咁但係我都覺得好開心嘅咧，就係阿 YT 都好合作啊，佢不斷喺度即係分享翻佢自己嘅經驗啦。因為我頭先問題出現嘅時間係播佢嘅一段係探訪嘅片段。咁嗰個聲音咧係出唔到㗎，咁佢都好樂意去幫我哋做一個好似旁述咁樣啦，一路喺度解釋緊佢個經驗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今次嘅經驗係好特別啦，都好學到好多嘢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啊！就算係我哋作為一個觀眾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學到唔少嘢咯。咁或者咧 Emily 咧，你有冇啲同我哋分享嘅嘢咧？關於今次嘅經驗？其實我覺得今次好開心啊，因為都闊別咗 C2 一段時間啦。咁今次幫手做義工嘅時候，就做一個司儀嘅角色啦。咁亦都好開心，即係有阿 Pat 好好嘅一個 MC partner 啦。因為之前呢，其實咁較早之前咁佢就贏咗司儀大賽嘅季軍啦。咁可以有幸同到佢合作呢，我覺得非常之榮幸㗎。咁同埋我哋即係都幾合作無間啊，因為我哋即係大家都係好有passion for 呢個 MC 啦，咁所以就我哋都花咗都啲啦嘅時間咧係去準備嘅。咁我覺得今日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 咯。係啦，咁阿 Pat 咧咁樣得獎之後咧，咁你而家今次第一次出嚟再作司儀嘅話咧，你嘅感覺係點樣咧？首先我真係多謝大家咁係咯，但係我真係好彩咯，真係啊！但係想講翻頭先阿林寶都講啦，其實今次我同林寶嘅合作，我覺得係好特別，因為咧即係講翻其實琴日咧，我哋琴晚一齊去傾個司儀稿啦，咁一路咧其實我冇 expect 嗰個電話咧係會講到2個鐘咁耐㗎，因為我哋係真係突然之間咧係
暢所欲言啊，大家都好似無所不談咁啊，即係大家都好合拍。我覺得今次呢個 partner 咧係幾好嘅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嗰度。係啊，難得sorry，咁唔緊要唔緊要。咁同埋今次呢一個嘅經驗真係好特別啦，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同林寶合作到啦。咁為我咧一路嘅司儀經驗咧都係不斷累積嘅，我覺得有經驗嘅司儀咧先係一個好嘅司儀，同埋都要喺每一次嘅經驗入邊學習。咁呢一個係我其中嘅一課咯，我覺得好開心。難得兩位咧都大家咧係互相支持大家啦，同埋咧讚賞大家。咁啊好啦，多謝兩位，亦都希望咧日來日咧我哋有嘅合作嘅機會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